大家好，我係吳群香 Josephine。咁咧，今日係2026年嘅6月23號。咁都即係上次5月拍咗啦，咁今日都拍下啦，因為琴日先得閒，一路每日忙。咁啊，有時係間唔中休息下，上下網睇下追下劇咁啦嚇。咁就遲啲先俾個評語啦，因為我覺得好得意咯，即係不過就唔講住，淨係講我間屋先咁第一，首先就你見到呢個做乜嘢咧？不如今日係2026年6月23號14點38分啦，下午嘅2點半多啲啦咁咧就今日嘅天氣咧，未去到好熱嘅，即係未去到夏天香港最熱嗰段時間嘅。7月度咧就好犀利噶啦，咁所以我而家都趕嘅咁幸好咧就早輪都好多雨啦，咁變咗就冇熱咯咁同埋呢度嘅夜晚黑都喺嗰陣時都 OK 嘅。不過7月就開始我知道就好熱噶啦，7月8月呢2個月就好熱噶啦夜晚黑。咁所以我都講緊啲擺位啊各樣嘢。咁呢個你見到而家呢個架做乜嘢咧？呢個咧就係抽氣扇架嚟嘅，咁就係未整好晒嘅，即係仲會，咁我就攞嚟固定呢個抽氣扇，固定嘅抽氣扇，咁樣坐落去固定佢嘅，然後就成個拎起咁樣，即係成個方便周圍攞去都得。不過我主要都係擺嚟嗰邊嘅，一陣間我話俾你聽我做啲乜嘢，我仲有好多嘢做。我諗我會可能做到7月頭或者7月中度啦，即係屋企主要嗰啲，即係應付咗我晾曬衫啦。呢個我搬翻落去先佢變咗咪好容易，即係可以搬嚟搬去抽氣咯即係個抽氣扇係13A 插頭嘅，咁插落去，因為好少電嘅咋，抽氣扇係好少電嘅咋冇抽人煙機嗰啲咁犀利，但係就可以抽到好多，即係可以幫補個室內好多嘅點講咧，空氣調節咁樣啦咁你見到我琴日先得閒剪嘅頭髮，我就好重手，真係盡量即係剃光頭又實在係太核突嘅咁所以咧，盡量有咁短得咁短盡量有咁短得咁短，咁可以襟啲即係可能去到8月先修剪咁今次我就唔喺呢度剪啦，因為我發覺2次喺呢度咧，我太撈教，寧願忍下熱係咁飆汗，就匿喺廁所入邊即係匿喺廁所度剪，然後就掛幾塊鏡咁樣就跟住剪啦咁耐唔耐咧就出嚟唞下氣咁樣咯咁都已經開晒呢邊風扇同埋冷氣機，但係呢邊就唔開因為驚一開門啲頭髮碎吹到周圍都係咁就少啲功夫咯，都係好多嘢，我都要鋪好多嘢嘅，又要搬開又鋪好多膠然後咧就剪頭髮啦咁所以咧重手啲剪短啲，等佢慢慢流咁而家我都豁出去啦，即係老就老噶啦，冇呢個係事實嚟噶啦咁但係因為我都好自愛嘅首先我本身個點講咧，我本身個皮膚唔係差即係個天生唔係差，咁再加埋你問我係咪成日曬，我其實成日曬嘅，我由小學
由小學曬到中學㗎啦，跟住做嘢又成日都曬。係而家就我年輕嘅時候係成日曬搽啲太陽油係最深色嗰個太陽油，然後去暴曬。咁你問我係咪曬好多？我其實都曬好多㗎，不過就不至於好似人哋做建築嗰啲日日都曬住咁樣咯。我曬好犀利嘅，其實曬。我小學、中學返學放學，全部都冇嘢遮頭，全部都暴曬嘅。咁之前做嘢都成日出去㗎啦，咁嗰樣嘢。咁主要都係一半係天生啦，另一半就自己點樣調理護膚啦。但係而家都驚㗎啦，即係驚啲老人斑咧，因為曬得多驚老人斑咧，都唔敢太犀利曬得，晚太陽都唔會，因為我都有雀斑啊少少。咁同埋可能係食嘢嗰方面都會咯，或即係變咗對皮膚都會好啲咯。我估紅棗啊、當歸啊嗰啲恰當食用咧，對皮膚都會好嘅。或者飲奶啊咁樣，但係我飲奶我就唔飲得嘅，一定要溝啲嘢，一係就咖啡溝奶，一係就木瓜鮮奶咁樣。純奶我飲唔到嗰種味，唔係好慣嗰種味。咁我嘅皮膚就係咁樣。你見好多人哋嗰啲80幾歲啊、70幾歲啊，羅艷卿啦，101歲啊，佢啲皮膚都好光滑啦。咁所以都一半係天生，一半係護理咯。即係食用啊、健康飲食啊嗰啲各樣嘢。咁我係咯，仲有排搞。咁我頭先講俾你聽就係點樣裝個抽氣扇啦。咁咧我啲風扇都仲要調嘅。咁而家咧有幾多把咧？呢個廳房呢度開住1、2、3、4、5、6把 ，OK 嘅，勉強 OK 嘅。夜晚黑咧就開3把，夜晚開3把，係啦，夜晚開3把。好多次先話1、2、3、4、5、6，係啦，日頭開6把，夜晚就開3把。咁樣回流對住啲風就 OK 嘅。廚房2把，咁呢個係頂，仲有1把嘅電子嘅，嗰把我都會攞落嚟。我就想睇下我嗰個效果係點。咁早輪就好犀利啦，電梯又嘈，半夜有好多人出入咁。變咗咪成日個電梯嘭嘭聲咯咁。咁啲人嘈，出入嘅都有鐵閘啊，有各樣嘢聲啦咁。咁跟住啲雀仔又求偶啦咁。但係呢輪咧就 OK 嘅，夜晚黑唔係太嘈嘅咁。不過我都預防要做定。如果唔係你到返工嘅時候你唔夠瞓，個人都好邊有精神去處理各樣嘢咧？即係你尤其是閱讀啊、文件啊咁各樣嘢。咁琴日我都係瞓得6個鐘頭，5個零6個鐘頭到啫。咁我6點鐘就醒啦，今朝早。跟住就冇再返瞓啦。咁咧就係咯，要隔聲啊嗰啲乜各樣嘢食。咁而家你見到呢度即係嗰個白色細風扇嗰度咧，我就會轉擺呢個抽氣扇㗎啦。咁跟住就會排氣出去嘅。因為原本我話想分體式冷氣啦，咁但係因為嗰輪搞唔成啦，買唔成啦，咁一係就貴得好緊要嗰啲，我根本就冇咁嘅錢去整。咁我跟住就熱水，我已經係登到4月尾去訂熱水爐啦，因為2月20幾號就個熱水爐壞咗。咁我一路煲水啦，咁我睇下
即係會多啲電費咯，即係煲水。咁同埋好耐啊！我3月頭、2月尾、3月頭要個半鐘頭煲半水，先係1桶熱水沖涼，跟住就1煲水就 OK 就1桶水沖涼即係跟住熱之後啦咁係好嘥時間，因為已經係方便慣咗。你做嘢，你希望你到做嘢，你盡量啲時間樣樣嘢都係慳出嚟，點樣去快捷又方便，即係平靚正咁樣嗰類咁樣嘅意思。咁你而家見到咁樣，我遮住咧，就我因為晾住啲胸圍啊、底褲啊嗰啲嘢。咁嗱，首先我轉煤氣爐啦，咁我要方便佢去裝嘅時候咧，我都要用咗2日時間搬，即係因為我亦都農曆年係冇清潔嗰度，咁變咗咧我就順帶咧我等煤氣裝完之後先清潔啦咁我就變咗咧要拆晒啲滴水架啦跟住咧我啲鞋咧，即係我個有碌嘅鞋其實係滴水架，轉咗做鞋架嘅，咁下低裝咗啲碌咁樣，變咗我開門咧就自動開嘅，即係連帶個鞋架都推出嚟嘅，但係只係可以開到75嘅角度嘅啫，就開唔到90度嘅，因為啲鞋頂住啊嘛。咁但係我知道佢哋做工程咧就好多架撐攞嚟攞去啊，各樣嘢。咁所以咧，我又要拆晒啲門，咁要道門咧開到90度，方便佢出入去攞架撐啊、整嘢啊、各樣嘢啦。咁跟住咧，即係我要2日時間去清嗰啲嘢搬開晒，攬咁舊咁搬開晒，然後佢裝完個熱水爐啦，跟住我又要2-3日嘅時間，又要搞落整翻落去，同埋我順便清潔各樣嘢，咁我又快唔到啦，所以我啲日日都好繁忙跟住咧我咁樣做一做咧，我就啲腰啊各樣嘢咧周身痛到不得了啦，咁我就一定要整完一堆之後咧，我就要唞噶啦，咁我又改做咩咧？要做衫啦做文件啦，做衫啦文件我都未得閒搞啊，我有成個幾月，睇先係咪個幾2個月我都未處理過啲文件。不過我每次買完嘢咧，我就摘低咗，有單就有單啦，冇單嗰啲咧現金嗰啲我就摘低咗佢，跟住就點下啲現金有幾多錢咁咧就諗住咧一氣過整得閒先一氣過整啦，即係我唔想日日，唔想每次隔幾日整，我就唔想啦咁因為好花時間咁咧就淨係記錄錢嗰度算啦基本上我日日都好忙食嘅咧就係我買嗰啲嘢嘅啫我盡量都唔會嘥嘅咁仲有啲咩做咧好多嘢做啦，咁我因為嗰陣時點解又將即係廚房嗰個架22x24寸12寸深咁大個就搬咗嚟呢度咧？呢個就其實原本係以前嘅 flex 架，加埋入邊個儲物即係內芯，即係盡量用翻嗰啲鋼鐵，然後就砌咗呢一個煮食架嘅，諗住大座啲穩陣啲。但係發覺一樣嘢咧，就話每次想洗個窗或者洗抽氣扇，或者係如果日後煤氣爐定期嚟檢查嘅時候咧，我都好繁複要將個架入邊將所有嘢搬開晒，擺埋一邊，跟住又要將個架搬咁但係當我而家咁樣設計咗之後咧，就 OK 啦，咁咧就會方便好多樣嘢啦包括埋煤氣爐嚟檢查各樣嘢咁我而家講咗個廳呢度，仲有啲咩做好多嘢做嘅，其實我仲有好多嘢做咁首先咧，我啲風扇再要調過嘅再要周圍調過嘅個衣櫃頂嗰個電子架咧，
即係電子風扇咧，我希望夜晚黑唔會太大聲。如果我搞得到嘅時候，咁我其實咧就見到啲風扇咧，其實佢係有抽氣扇嗰個作用嘅嚇，因為咧我用啲紙巾啊、紙啊嗰啲去測試咧，佢其實係扯風嘅後邊，所有啲風扇後邊都係扯風嘅。咁如果咁嘅情形咧，咁我就可以幫到我抽啲新鮮空氣出嚟啦。即係我而家喺度諗，咁暫時除非嗰個電子風扇好嘈啦，咁我就先轉日頭咯。如果唔係咧，我就想試下用嗰個電子風扇嚇。咁咧就夜晚黑即係擺喺上邊，即係擺喺呢邊白色架嘅頂層，而我咪話用個氣窗去做，要入啲山風出嚟嘅。咁我就睇下用啲喉管啊，即係用啲喉啊，然後去伸落去，咁變咗佢就會自動扯風、扯新鮮風啦。咁另外一邊咧，我原本想用亞加力膠板，我都買咗噶啦。不過我就驚唔係太夠新鮮空氣啊。咁所以咧，我喺度諗，如果有個氣窗咁樣，因為我之前咧我試過開個氣窗，即係一個氣窗啫，但係都好嘈出邊啊！啲車聲啊、人聲啊、雜聲都好嘈嚇。如果你雀仔求偶都好嘈啦咁啊。咁我而家喺度諗，如果我個窗，因為我而家個窗簾咧就掉咗去拍窗嗰個位啊，因為原本喺呢個白色架前面㗎嘛，因為我諗住啲衫一路晾住晒咁樣就唔會影響佢。但係而家我希望大部分嘅衫我都會喺廚房度晾㗎啦啊。咁所以咧，尤其是如果我開個推動冷氣咧，咁咧就唔可以周圍都唔可以有嘢有衫嗰啲喺度噶嘛，我驚唔知有啲咩出嚟噶嘛。咁所以咧就我暫時喺度諗啦，除非真係唔掂先再去諗啲喉，再用嗰啲喉去咩啦。我之前都有講過，啲喉咁樣兜兜彎彎咧，可能啲聲冇直接咁樣入過嚟啊，即係唔會話由個氣窗直接咁入嚟啊。咁而且我嗰陣時個窗簾係喺嗰個白色架前面嘅，即係3尺之前面嘅。但係如果我而家啲窗，因為窗簾都有少少隔聲嘅作用啊嘛。如果我窗簾係貼住個窗嘅話咧，但係佢仍然有啲空氣入嚟嘅話咧，咁可能我上面個氣窗另外一邊咧，我就唔使用亞加力膠板遮啦。咁我試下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先啦。即係起碼有山風，又再有即係一個氣窗嘅山風入啦咁。咁但係點解我一定要呢邊要有個抽氣扇咧？嗱，佢而家咁樣嘅，我去煤氣公司嗰度咧，咁我就如果買熱水爐嘅啫，分期付款十個月啦。而家我都未發交費，佢都話唔使我交住，8月先交。我用得好少度，用得好少度煤氣啫嘛。我沖到45度熱水涼。點解咧？因為我人好攰嘅，因為我做完嘢，尤其是勞動。如果我唔勞動嗰日咧，我都可以35度沖熱水涼。但係如果我好攰啦，即係我做完一日勞動啦，咁我希望咧可以啲血液循環啲咧，我就沖45度嘅熱水涼。咁咧等我即係淋下個人咧，等啲血液循環多啲。即係半少少嘅蒸汽浴咁樣。咁咧，我去煤氣公司，因為我唔係話同煤氣公司賣廣告，但係你香港嘅燃料係得幾間嘅啫嘛，係咪啊？咁你要搞清楚嘅時候咧，你要講清楚嘅時候，你係咪一定要講個名出嚟？咁我去煤氣公司咧，咁就見到有人着住個煤氣制服啦，咁煤氣公司嘅制服。嗰個咧好老㗎啦，
咁咧，我諗佢都應該有70零80歲，定係可能佢就話佢唔好老啊，但係我估佢應該有啊。咁我喺度，我最初開頭諗會唔會係煤氣公司嗰啲退休嗰啲員工啊，即係裝煤氣啊、檢查、維修啊、各樣嘢啊、裝啊，或者煤氣喉管啊嗰啲咁樣。我開頭諗住佢煤氣公司擺個人出嚟咁老，咁可能係退休嗰啲，咁啊俾個飯碗佢揾食咁樣意思啦咁啊。咁咧嗱，呢個首先第一樣嘢啦，敬尊重啦咁啊。因為我話俾佢聽，我話我稱個暖爐咧，即係嗰陣時2014年嗰個叫咩啊？嗰個十字路會啊，即係社署介紹我去十字路會嗰度咧，咁我就咁稱一稱上去稱上巴士，跟住稱落，跟住推翻嚟咧，我跟住對雙手我連右手都舉唔起啦，唔好話呢邊舉唔起，我連呢隻手都舉唔起。嗰時我真係好慘好猛嘅，同埋痛喎，唔止話舉唔起，你舉唔起你就住都咩，而係你做少少嘢你都痛得好緊要，呢啲位痛得好緊要嚇。咁呢邊就已經係肯定係㗎啦。咁咧，咁我都係其實一個善意啫，因為嗰個推動嗰個冷氣機咧係12點幾公斤嘅，咁我都係一個善意。我就首先我自己拎唔到翻屋企啦，咁我就送貨啦嚇。咁我亦都一個善意話俾你聽，即係我唔知嘅，因為有啲人咧佢做慣勞動咧，佢可能冇呢個問題。不過我就話俾你聽，我咁樣，因為我拎過個暖爐啊，所以咧我就舉唔起手。咁我都係話聲俾佢聽啫嚇。咁亦都因為咧，我拎唔到，佢原本係諗住話叫，即係你買咗就自己拎翻屋企嘅。不過我真係拎唔到啊！就算我有車仔我都唔得，我唔夠膽啊！即係你叫我的上巴士嗰啲，你唔好話就算的士啊都驚啦，因為你都要鬥一鬥上去，所以我唔敢嚇。咁所以咧，尤其是呢啲各樣嘢，咁所以我就話叫佢送貨啦嚇。咁我都好均真嘅，即係你係送貨，你係有貨車，有人特別送嘅，咁我咪俾翻少，即係佢都有講嘅嗰個阿叔啦，我唔好佢，即係佢又話大我少少，其實我覺得唔似喎。咁咧就佢話俾翻 tips 佢咁冇所謂嘅咁，因為如果呢個機係得嘅話咧，咁我都俾翻少少啦，即係我覺得計翻個客貨車同埋你拎嚟同我裝咁樣嚇，咁啊乾乾真真咁樣嚇，即係多就唔多㗎啦。咁我又唔係有錢嗰啲各樣嘢嚇。咁咧就因為喺煤氣公司個鋪頭嗰度講咧，佢話佢係創新嘅，又唔使排氣喉嘅，咁好寧靜嘅，仲有慳電嘅，有幾多度電。咁我就喺度諗創新唔使排氣喉，咁係咪即係新咩咧？咁但係買翻嚟就睇說明書啦咁。咁我又試下開啦，咁其實佢後邊都有熱氣嘅。我開頭諗下就可能會唔會似雪櫃嗰個原理啊？咁但係佢其實應該都唔係雪櫃嗰個原理嘅，都係普通冷氣機嗰個原理。不過佢可能有改良各樣嘢，同埋係有整嚇。咁至於佢話雪種，我其實都唔知係乜嘢藥嚟嘅。佢話R29。咁咧，而家我上網睇好多嘅冷氣機咧，就 R32嚇。咁我喺3月嗰陣時，2月同3月嗰陣時咧，基本上我就係唔係太知咩，即係分體式我要研究啲乜嘢，我要點樣配合你預備俾你去裝或者各樣嘢。
所以我先去上網睇嘅啫。你話雪種嗰啲，我根本我就唔識，亦都唔知係點樣分話幾多乜嘢 R 啊，咩四幾啊，乜410A 啊，呢啲我全部唔識嘅。只不過既然我只不過係我要留意啲乜嘢嘢，我要方便你去裝，即係分體式冷機啊。嗰陣時我睇嘅就係呢一樣嘢嘅。不過當啲人個個咧就講話 R 乜嘢雪種，乜嘢雪種，咁我就聽啦。咁你講咗啲咩雪種嘅時候，然後你講咗話乜會燃燒跟住機電處我又去睇啦，咁佢又話會燃燒喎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全部啲冷氣都係 R32，咁你點咧咁咁都冇辦法㗎。咁你唯有就係點講咧？留意下咯即係周圍啲嘢冇，你冇辦法，你一定要用你一定要用燃油嘅咁好啦。佢話 R29，咁我又再上，我買咗翻嚟我先知，因為佢話新咩，我又睇說明書佢話有鹽嘅，咁冇辦法㗎啦。咁你而家全部都話，咁你小心啲咯咁唯有一樣嘢就話佢裝嘅時候，即係話呢一種嘅雪種，佢應該係俾專業人士去裝上去。我估佢係咁解嘅意思嘅啫咁你點樣都要用㗎啦即係話你嗰件機件咧，無論冷氣機又好，雪櫃又好，或者你而家手推嗰個冷氣機都係一定要俾一啲專業人士，佢識得點樣去裝，然後點樣去係咯，即係測試過或者合格或者各樣嘢啦。咁呢個我估係咁樣嘅意思。好啦，咁翻到嚟我睇說明書啦咁佢說明書咧就講話50一定要距離500個 mm即係50 cm 唔知影唔影到啊？即係話你對住後邊所有牆咧，最少係500個 mm， 呢個係冇可能嘅。我邊有咁大啫？50個 cm 即係話50個 cm 係幾多咧？一定要咁多一定要咁多，即係20寸度啦咁。咁我唯一一樣嘢咧就係嗰個位嘅啫，盡量空檔去嘅啫。但係咪真係有50咧？唔係嘅即係盡量空檔空晒個吉晒啲位啦咁咁好啦。跟住我再睇喎，原來佢係有易燃作用嘅喎咁咁小心啲咯，周圍唔好擺咁多嘢咯咁仲有一樣嘢咧就話，原來我開嘅時候咧，我發覺我摸後邊原來佢都係有散熱器出嚟嘅喎。咁如果你唔排出去嘅話，咁你喺個室內嘅話，咁你咪即係個熱氣同冷氣係咁對，你咪嘥好多雪種咯，嘥好多冷氣咯咁呢個就其中一樣嘢啦。咁第二就話，究竟你嗰 R29係乜嘢嘅？係咪氫嘅製品咧，或者點樣咧咁變咗點樣都要散熱㗎啦，點樣都要排個熱氣出去嘅如果唔係，我唔知會唔會中一氧化碳定乜嘢，我唔知啦咁所以即係話，我一定要有足夠嘅新鮮空氣入，但係嗰個熱佢後邊排出嚟嘅熱氣咧，我又一定要將佢排咗出去咁唯一一樣嘢咧，呢度就空檔咗啦，因為我唔會晾衫㗎啦。咁我空檔咗嘅時候咧，我推過去啦。咁我有啲軟膠嘅話咧，我就唯有係靠一啲呢個鋼鐵架各樣嘢都夾住佢，咁就擋咗啲熱氣，然後咧就將我又會有個抽氣扇咧，就吹咗啲熱氣，抽咗啲熱氣就喺個冷氣嗰度側邊嗰個，我咪話開咗個窿嘅咁，然後咧就伸出去排出去啦咁所以咧
即係我唔知你公屋又好，或者係劏，即係嗰啲叫做劏房嗰啲簡樸房係咪？而家叫嗱，我唔知你嗰啲位置係點嚇，但係如果你以公屋嚟講咧，佢公屋嘅設計咧佢個則師咧，佢其實真係設計得佢都諗得好好嘅嚇。佢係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不過你就算而家個晾衫架擺呢度轉咗嚟呢度都冇乜意思，我都唔會晾嚇。其他嗰啲咧，如果佢唔係對馬路，佢唔係對馬路咧，或者各樣嘢咧，佢可能都可以晾到啲衫，同埋有得清洗。但係早輪咧，因為太大雨咧，都好啲嘅啊，尤其是可能佢幫我個上天幫我洗咗個冷氣好啲啦嚇。咁變咗咧，我排氣出去嘅咪睇個冷氣機嗰個位排咗出去咯嚇。但係新鮮空氣咧就喺另外一邊咯嚇。雖然都係距離得好短嘅啦嚇，但係都好啲啦，即係唔會話嗰頭排咗啲二氧化碳出去，一氧化碳嗰啲二氧化碳嗰頭又抽翻入嚟嚇，抽翻入屋就唔係咁樣咯嚇。即係起碼都有，因為呢度7尺唔夠啦，差唔多即係82寸啦，82寸幾啦嚇。咁變咗起碼都隔遠啲咯嚇。但係人哋嗰啲咧就唔知啦嚇。咁嗱，佢如果平排嗰啲咧，平排即係公屋嗰啲平排嗰啲咧，佢都會點講咧？個窗台兩邊對住嘅啊，即係佢都唔會話即係變咗兩邊對住咧，你就排氣就喺嗰度排咯。咁你另外一邊咧就入新鮮空氣咯。你明我意思啦。咁但係咧未必個個公屋嗰啲嘅設計都係咁啊。咁嗰啲簡樸房咧，嗰啲又唔知點嚇。咁所以咧係啦，咁唯有係咁樣嘅啫。如果唔係真係冇乜，咁我當然要入蚊網啦，要落蚊網啦。咁就算啲管落到嚟，我都會套個蚊網啦嚇。咁唯有係咁樣，即係諗唔係啲管，唔係我係喺上面落蚊網，我唔係喺管，因為要抽氣出嚟啊嘛。咁就係咁樣去諗啦。所以我好多嘢做，我仲有好多嘢做。我諗可能做到7月頭至7月中。你話裝飾嗰啲係慢慢都未切，我牆嗰啲乜嘢都未，嗰啲可以慢慢放假，得閒就做啲，得閒就做啲嚇。但係我講嘅係基本上嗰啲一定要做咗佢嚇。咁所以咧，我呢兩邊都要有排搞嘅，即係一邊係排氣出去，一邊係入新鮮空氣。咁仲有嗰個推動嗰個推動嗰個冷氣機咯，即係推動嗰個手推嗰個冷氣機，我又要做個架嘅嚇。因為佢話唔可以唔好意思啊，佢話唔可以有嗰啲，因為我要用膠去封位嘅時候咧，我就要靠個架去封位嘅嚇，就唔係利用嗰個手推嗰個嘅嚇。咁變咗咧就冷氣就入嚟啦，入嚟我瞓覺呢個位啦。咁熱氣咧就喺後邊排出去啦咁樣嚇。咁我仲有排搞嚇。咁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我講個廚房，我影咗幅相睇下，我話俾你聽我做成點啦。好慢嘅，即係如果你俾後生仔嗰啲就好快啊，但係我冇辦法，我扭唔得耐，我扭一扭嗱，我頭先扭嗰個抽氣扇呢個位咧，我呢度又好痛啊，呢度又痛，呢兩個度又好痛，呢度又痛啊。咁咧嗱，唔知影唔影到？
睇唔睇到咧？咁咧就我喺個嗱原本就呢個係洗衣機架啦。其實原本咧係一路逐件加嘅。原本係3個架嚟嘅，3個架咧就喺我嗰陣時係諗住喺呢個窗位嗰度種植嘅，但係唔掂啦。咁跟住一路咁加上去啦，一路加，咁啊變咗喺個洗衣機上邊啦。咁都仲有啲，都仲可以影放碗碟啊嗰啲各樣嘢嘅。跟住咧我就喺加咗去啦，咁有個台面啦，咁下低有2層放嘢啦。咁跟住就再加呢2支嘅，就駁上去嘅。咁變咗咧上面咧就可以有支44寸嘅去晾少衫咯。但係就我洗衣機衫咧就唔夠晾嘅。咁我呢度仲有啲嘢搞嘅。我仲要盡量，我希望可以晾到1機衫咯。因為佢係譬如放工翻嚟，咁我食晚飯，咁我就可以開機洗。洗完飯食完飯又去洗碗，跟住又可以晾衫，咁就晾晒喺廚房度。咁咧你見到我影唔影到咧？而家咧就可能睇下另外一張得唔得先。呢張係咪清楚啲咧？唔係，應該頭先嗰張清楚。咁咧我就做咗原本嗰個主食架咧，我而家就變咗係4寸乘16寸啦。4寸乘16寸，咁好穩陣嘅。咁我個抽氣扇喺度，咁我就唔使搬噶啦。呢個我只係搬下低呢一個啫。呢個係16寸乘12寸。咁我個主食個電磁爐咧就方便可以擺喺下低嗰層嘅，即係個洗衣機上邊嗰層嘅。有需要咧我先搬過嚟煮嘢嘅。咁呢個台面咧又可以洗碗啊，好多嘢。咁咧呢個架亦都好方便搬嘅。咁呢兩排咧兩邊咧就拍住咗櫃桶嘅。咁就即係幫補下台面啊，或者係擺盤啊各樣嘢。咁你諗下我搞咗幾多嘢？咁廚房仲有啲嘢嘅，仲要搞啲嘢去晾晒啲衫嘅。咁整咗先影啦。咁我可以用 video 拍嘅，咁但係整好先啦。咁就係咁啦。咁你話即係整好晒啦，希望個雪櫃唔好咁快壞啦。咁仲有想講埋嘅就算我第日換個窄身雪櫃，即係你而家見到我而家係呢個雪櫃啦。咁第日換咗17寸幾18寸嘅話咧，即係如果呢個壞我先換啦。咁冇問題嘅，即係我係想係呢度成個架咧就褪㗎啦，可以褪過嚟啦。咁我呢度咧就可以呢個窗咧就唔使擒高去抹啦。就我個人可以入到去啦。咁呢個架成個架向雪櫃嗰邊褪啦，即係我希望不過其實都 OK 嘅。我見即係而家我都會愛翻呢個牌子㗎啦，咁費事同埋廣告啦。咁但係真係呢個牌子都好襟用，同埋都唔係用我好多電。咁係啦，到時17寸幾18寸換個窄身嘅時候咧，咁就要請人哋去幫我連個洗衣機，即係我諗個洗衣機要褪咗出嚟先。然後個架褪過去，跟住先再放翻個洗衣機入去，要2個人咁樣揼咯。
咁等個雪櫃壞先啦。咁而家暫時勉強我都可以企企高咩？但係而家盡量諗啲嘢咧，就我連彎低腰我屈咧我都好痛啊！我膝頭哥啊、啲腰啊嗰啲好痛，所以我而家諗嗰啲全部都係方便我年紀再大啲先至即係自己去照顧自己做啊嗰樣嘢，盡量啦咁。咁就係咁多先。今日即係申報同埋免費教學就係咁多先嚇。咁我仲好忙㗎啦，每日都好繁忙。我諗可能應該忙到7月中度啦，先至可以揾嘢做嚇。咁我希望政府會有啲職位啱我文職做㗎啦。嚇，咁你諗下，嗱，每一日都有新聞都有啲恐怖事情嘅嚇。咁你諗下，你究竟信邊個咧咁嚇？就咁啦。